樂富啊嘛，係啊，我哋踢緊波嗰陣，我哋2分鐘過嚟㗎啦。係啦，冇錯，係啦。A20啊，係咪 A20？好啊，A20，OK 好啊，唔該曬，好，拜拜。嗱A20啊，張飛係。咁你寫係幾多個？都係3個嘅。拉過去，你俾個位揀嘢咩？邊度啊？慢啲，你向嗰邊都唔急啊！邊個有體力踢？呢一個問題呢個問題啦，第一個問題。邊個有體力踢？走呢邊先啦。好似打4個到嘅。上嗰啲一定期攞翻出嚟㗎，如果唔係咧黐實曬。係啊，跟住之後就6個位。係啊。正常嚟講唔擺上架咯。掛嘅，要掛㗎。掛跟住攞膠台。好上，係啊，3號啊嘛。犀利咯！犀利啊！揾翻啲位啱人先。好白話咁樣，英文出嚟睇下有冇15分鐘啊！慢慢做。佢呢次紅衫就比較強啲嘅屋企人。唔係啊！我哋嗰次都好強㗎。我哋呢次 Aaron 好強。跌翻啦！好呀！過嚟！我哋。轉身有邊？係靚啊！哦，鞋帶啊！2萬幾磅。上次咧，我係殺波咧，上次我睇殺波啊，一個人都入到要成年，買單人平啲喎。單人平啲㗎。英超係咁貴㗎。如果攞冠軍嗰場攞主場。英超係咁貴嘅，但係氣氛唔好㗎。入咗波未啊？未。你試下睇下樓卡數。我波冇幾耐啫喎。慢慢做。有啲球隊好勁，總之樓卡數咧，咁呢邊輸就係啊，連輸你咪勁咯，連輸。我上次諗住睇後邊，超啲出聲到。好難，咁多人都係。偷翻落嚟。對過佢哋一次，即係嗰次我哋輸到飛起嘅。所以我先有張咁好打過，13，因為第一次諗住守啊嘛。我哋上嗰次10月尾嗰次對 NCT， 俾後邊啦，冇得打嘅，即係由前到後俾佢猜到死嘅。呢次唔係嘅，呢次打得好好啊！呢次。喂，大啲。喂，大啲。有啲快嘅。但係如果你買單人買2日買3買越多兩種。係嗰個合辦佢至少未踢到尾啊，因為邊場飛啊！係，我諗睇場啦，可能得㗎。都係3個。開心啦，交錢唔使係啊，都明嘅。佢哋有鼻敏感啊嘛，過咗講晒。哦，係啊，有冇晒？啲咩敏感嗰啲濕晒鬼晒。
住喺邊啊？喂，多冇即係嗰啲遲啲曼聯睇波見到啲後邊喎。好難嘅喎，嗰啲飛買到。曼聯定曼城先，我係講真先。佢買月飛賣出嚟㗎嘛，圍住邊嘅咯。你個仔仲買睇嗰啲啊？唔好做。叫你睇碧波入。買貴票100人磅咯，一場得唔得㗎？係入即係如果你嗰啲，如果你買場咯，嗰啲山卡拉磅，一場100磅。山卡拉一場100磅。係咁唱歌啊啲人。山卡拉嗰陣大鐘計咯。視乎我哋諗下人哋嗰啲咩人工先得㗎，喺個禮拜。冇咁嘅價錢波飛，你點養嗰班人啊，大佬？你上去先啦。我睇張學友啊，中間即係第4行㗎，都係千零蚊咋。睇下佢哋貴票啦，即係佢哋有嗰啲咩碼嗰啲咧，M 磅幾多㗎？買件事要俾錢啊，幾錢啊？冇退啊！嗰一次想去買物，完全係連車都落唔到啊！10米啊，我收㗎，佢有 live 㗎嘛，佢嗰啲 BBC 啊嗰啲俾咗100啊，有免費㗎嘛。係啊，咁咪俾曬錢咯。佢唔係按 demand 收費㗎，即係你俾咗個 BBC 嗰個 live。因為你唔睇都要俾㗎，你唔睇都要俾。10零磅一個月。哎呀！佢波唔使呃到佢，佢波呢樣解圍多啲啊！歐聯唔使半係咯。呢個冇夜晚食飯就睇波。你喺中央咩整嗰啲 remote desktop share 嘅 screen？俾我哋睇。慢慢睇落嚟，慢慢睇落嚟得㗎啦，唔使上啊！非法轉播拉咗嚟。佢而家上網大話拎睇，咩個狀態好差咗？我而家都係台灣睇啫。乜你去咗台灣？唔係去咗台灣咩？買我 VPN 因為喂600台幣睇得貴喎，睇晒歐聯睇英超睇到係600台150蚊一季喎。睇埋英語即係唔會會失真斷嗰啲喎，真係。我哋睇翻落嚟，慢慢睇翻落嚟。有冇咩大陸東莞台咧？咪嗰陣時有話，我有波飛睇金啊！我變翻嘢翻。我真係大陸唔使啦，成日睇過大把出啲直播嗰啲。係咯，有直播成日斷。畫得差啲啫，冇我同埋要聽到陳老主啲直播主喺度噏咁啊，喺度吹呢樣先掂，呢樣先掂。賠率係咁出嘢。係啊，呢下先係最難頂。大部分唔喺度講緊波，噏嘢都唔知係我11點開波波嘅啲嘢。你話11點開波我仲會睇嘅，11點後開波我就唔睇嘅。同埋我衰到真係冇乜人，咩落場 M P 嚇？我落咗場㗎啦，係咯，回升啦，見唔見到一個四方位喺度啊？睇嗰啲咧，即係VAR 提供大家精華。我係督導員咧，我哋有興趣睇，佢當嚟學習嚟嘅。交啦！有冇人冇戲？禮拜六嗰啲8點半一路踢到2點㗎嘛。我睇完頭場，第2場已經掹緊啦，第3場簡直一晚睇一場，第3場簡直唔好玩啦，睇到真係唔得喎。聖誕快車先睇到你傻啊，睇到嘔。中堅啊！喂，嗰邊啊，集啲細路，仲有一個中堅喺邊啊？我知啊，你又翻返嚟啦，打3個，打集㗎咋？你見我撳上去咩？好多時候係啊，我就見你上到去幾努力。但係佢呢度玩。我打閘位嚟㗎嘛。係啊，差人啊。但係冇車慢慢聖誕。學緊啫嘛，學緊咯。
即係嗰陣時喺香港又話翻大陸，考唔到啊，要翻嚟講。入咗啊？你而家你係5+1定5+1。不過你啲細路咁細，喺嗰邊都係讀晒書。佢讀完都自己可以搞掂㗎啦。走啊，幫佢咯，喐。而家8歲，10年之後就仲要俾你10年。打人都冇所謂啦，咁係都可以入到 U。冇啊，佢轉唔到啊，冇人俾啊，冇人喐都唔喐。你可以翻香港。出。但係你喺女香嗰邊係好難嘅。唔會啦，喺嗰邊習慣咗班啦。唔慣啊你？梗唔係啦，我唔會唔慣嘅。係咯，我覺得你會好慣啊！我即係佢話晒你都有好多山山水水玩啊嘛，係咯，我哋以前我係過美國，咪係咯係啦，冇可能唔中意翻慣你嚟啫嘛，係啊，會唔慣咁。香港嘅華人。係啊，冇錯。香港純粹話係話有份工作咁樣咧，有啲姿態。哇！而家你全職喺屋企喎，真係諗起都驚。而家過到去日日喺屋企又冇得。梗悶啦，定悶啦！我而家諗緊我都驚。咁啊定啊，公婆燒緊啲啊，對得太多，其實未必有冇。係啊，我而家諗緊係揾啲嘢做下先得。係啊，成日喺屋企對面，真係好鬼悶。就算你嗰份電腦，即係你就算你都可以喺喺屋企用個電腦做咧，都要出去啊！真係對得太多啊！係咪都好嘅？揸下 Uber 先。係啊。送下貨啊，咩都好啦。不過有啲人唔會揸車都。啊有喎，啲人喺埋度揸㗎。好似我都要 OK。但係揸就辛苦啲咯，真係要做咯。可以即係你唔可以話今日做下，聽日停下。哦。咁咪 Uber 咯，Uber 咪得咯。係啊，你試過啲咯。Uber 嗰啲印巴直龍唔曬㗎啦。佢又冇乜都冇得弄，冇乜所謂㗎。弄咪有，你有你接單，我有我接單咁樣，冇所謂。係咯，翻到人想踎喺嗰度，幾好正喺屋企咁睇，有樣嘢做下，有少少收入就開心啲咁。走啊落去！好啊！俾埋架車你揸，我即係啲公司，即係打工咁，但係你就係餐廳嘅。哇！佢係啊，冇球走動真係好緊。係啊，冇球走動係好緊。尤其是打前面嗰啲啊，一定係要冇波都要啲位咧，真係搞到後面棘死晒。而家先踢咗15分鐘。之後我走咗都冇人做。對得快。咁樣兜翻入去嘅。哇！排晒10個喺度。叫做長城啊！而家哇！咁犀利啊！唉，冇啦，冇計啊！你咁樣打法，咁樣狂攻法，你都冇得講啊！唔緊要，都係1-1啫，其實。第一節。1-1啫，兩回合㗎嘛。都冇晒力根本。大家都冇，唔係好地享受去玩咯，而家。喂，白色嗰個，喂，白色啊！白色啊！白色，嚟！好波！
走嘅，好吧好吧，你個女讀書啫，好吧好吧，去邊？家姐就係飛啦，飛 A 啊，正嘢啊，好地方啊。差唔多到你啊。嗰啲都差唔多好耐㗎啦，係啊，5年都遇過。飛 A 因為好啊，我嗰個又係冇晒所有敏感嘅。不過唔怪個生活水平啦，係咯，即係嗰度即係直谷附近搞係啊，都係好啲走又快。都好難嘅，你即係你將來咧，你老咗啦，即係其實我講落，即係最近因為發生啲事情，我親身嘅。香港嘅醫療真係係啊，好㗎，我知真係㗎，即係香港醫療真係好好。係大病英國好啲喎，細病就香港啲大鑊。我享用咗香港醫療好多年，長期病患。即佢有 cancer 啊嘛，佢喺嗰邊咧包晒佢所有標靶藥。係標靶藥，我老豆嗰邊而家最好嗰啲㗎，即係香港係唔會俾你嗰啲反而咁好啊？係啊，即係佢嗰邊咧大鑊嘢係好好嘅，但係啲小嘢咧就唔理你㗎，係啊，你咩肚痛感冒啊嗰啲咧，咁我自己搞掂都得啦。但係好危險㗎嘛，你有陣時啲你未必係真係咁做㗎嘛。你知道我最近阿佳會有咁多場冇人集佢嘅，係靚波。冇人集埋去嘅喎，佢仲要寫近處。我知應該係成班大邊嗰邊㗎嘛。靚啊！落去！哇！廿幾歲畢業已經係一直政府醫療，咁用政府醫療。廿幾歲。係啊，啱啱大學畢業。不過你後生。係好彩嗰陣時就後生，回復得快。後生爭唔到。因為啲化療電療都幾金嘅。即係如果你身體回復唔到，就啲癌細胞嚟㗎啦。keep 住上。因為咧，最近個仔因為嗰個護士咁樣16至19佢上咗嚟上海，跟住翻嚟嗰陣時做冬就連續做咗幾日，跟住咧23號朝頭早咧就覺得好差，胃乜嘢，咁啊食胃藥唔得，24號帶佢睇醫生，跟住之後睇醫生食藥，跟住咧25號。發覺咦都未好得翻嘢，咁咪諗住再去睇啦。咁點知翻屋企嗰陣時咧，太多人翻屋企嗰陣時咧，嘔喎，嘔啲黑色嘢出嚟喎，驚。跟住之後 call 999，跟住之後咧就先去伊利沙伯，跟住已經跟住之後去伊利沙伯，跟住之後因為細啊嘛，話專家入去醫院啦咁樣，幾歲？佢心跳15歲嘅，心跳好急又發高燒，咁跟住之後咧，成晚即係香港醫療真係冇得，即係喺醫院嗰度啊，新嗰度啦，新嗰度，因為平時要隔2-3個鐘頭有醫生，跟住又到哇嚇死啊！到夜即係嗰晚我都半夜啊嘛，我到夜嗰陣時咧有 ICU 醫生入嚟睇我心臟，跟住再刮多2三個鐘，又有另一個更加高嘅 ICU 入嚟又睇佢。跟住收尾第2日即刻做唔係照胃鏡嘅，照呢個 CDR， 中場嗰度CD 啦，係是但啦，係嗰個即係見到頭先你真係穿咗，跟住以為所以佢話好小事啫，開微創個零鐘頭出嚟㗎啦，咁啊如果咩嘅話咧就開多個長啲5cm 嘅咩，如果就唔係咧就再跟住咧就可能就如果再嚴重啲就整個窿引翻啲血水咁樣落啦。咁啊3點半到入去手術室啦。咁啊諗住咩3點半入去，跟住5點半出嚟，應該未出嚟喎，6點未出嚟喎。咁啊
點半未出嚟，跟住我老婆咧都嚟啦，咁啊8點鐘都未出嚟喎，跟住之後到8點4度咧，因為中間最恐怖就係突然之間我見到個盲腸科醫生咧又走咗出嚟嘅呢個人，咁跟住係可以走出嚟嘅，咁跟住咧個醫生走出嚟講話，個仔盲腸其實就幾污糟嘢落去㗎嘛，條盲腸嘅。咁跟住咧，個警方嗰度咧，即係下面咧就有污糟水啊，即係佢講話污糟水啊。跟住之後第二日咁啊，嗰個另一個醫生爆咗出嚟，跟住因為大鑊有啲敗血病，敗血啊！敗血病啊！哇！你真係嚇死啊！真係。再唔醫啊！點解咁快嘅你急？係啊，好恐怖啊！真係。因為我都試過盲腸，盲腸嗰啲就好小事㗎。我都穿咗啊！流出去，跟住兩三日嘅事嚟㗎咋，跟住之後就腹腔炎啊，腹腔炎跟住之後就敗血啊，好恐怖啊！我嗰陣時仲搞笑啊！而家就仲喺醫院咯，而家喺醫院度，即係大仔身體恢復翻㗎啦，已經。咁即係再知咩事係啊，最緊要搞掂佢。所以我話即係香港嘅醫療，即係醫護啊嗰啲真係好好嘅。佢手術褪咗3次，佢話有3個人比希望更加 urgent 要咩嚇？啊嗰啲準備咗3次都入咗去。我唔知嗰次算唔算咯，我真係冇諗咁大。我俾狗咬到呢度，跟瘋狗症，好小事啊！其實而家冇瘋狗症啦。狗嘅口水好污糟㗎。跟住我都估唔到咁大鑊，跟住入醫院急症，我仲諗住佢幫我洗傷口，跟住打針唔得喎，佢要我留院，跟住原來要我哇我都唔知啊，去咗先做手術。哦，換身唔知全身麻嘅定好似要攞翻你啲血出嚟。我俾狗咬㗎。係啊，佢狗有啲菌啊。我舊前俾呢啲生活刮損一路會上咋，腦㗎。爭啲連左腳都冇，成隻腳都冇埋啊！唔係咁狗咧，一定係做手術先。梗係做手術啦！我隻左腳隻左腳係腫咗1倍啊！2日之後。係可以好嚴重嘅。哦，原來咁大鑊㗎！係啊，狗嘅口水係攞命㗎。跟住後尾佢話原來點解要咁樣做咧？佢話懷疑我傷到啲神經。呢嚿啊，就係咬啊！仲有2分鐘。2分鐘。係狗嘅口水係會沖狗口水好多係好危險㗎，好危險㗎。係啊，就算冇瘋狗咧，好危險。佢會令到你啲血咧完全凝結唔到，一路嗰啲血嗰啲細菌咧一路會生到上嚟。2分鐘啊！真係可以好嚴重，可以好嚴重，所以你唔好睇，即係一俾狗咬一定要睇醫生啊，千祈唔好玩啊！每年都要。半年1次都係好少。佢話香港醫療，佢先我俾狗咬，咁佢跟住諗住去將軍澳醫院。我話叫參加阿姐都認到。我呢排。哎，靚波，嚟得靚啊佬！帶頭去西風跟住入急症室，點知入急症室佢叫我留院喎，咁大，跟住又照鏡，跟住即係連都認得好炸開咯。雖然你20幾年啫。辣晒啲好深啊！肺 can 但係都佢轉手邊把藥係轉到邊把藥，即係唔俾佢啊！點解嘅？批佢，即係佢話驚啲神經眼都神經，差唔多啦，嗰啲要差唔多。熱身啦，大家。O K，喂，你出去啦，2萬幾蚊一支啊！我老豆而家你出2蚊1日，死球嗌停咯！日啊，1200蚊。而家啊，但係嗰啲標位，但係嗰啲如果你去英國，你又唔知唔使俾。81。而家等緊。 19:25分鐘。佢有個我同佢有個 common friend 喺英國嗰個開埋啲頭啊！英國一路吊住，係啊，一路吊住。佢如果喺香港應該唔得啊，因為冇嗰啲藥食。好似大家都冇乜口火氣好大嘅咋，可能差嚟。係啊，我你個慢都唔係嘛？唔係隻 can 啫，唔係隻 can，佢佢肯俾你試啊嘛，都好好氣㗎。起碼佢肯俾你試。其實你喺路要試嗰啲標靶藥，一隻唔所以有好多次㗎。係啊，嗰人都喺度。
但而家咪前線跟住我哋對邊隊啊？金絲對 NCB，因為 NCB 係假好多人有 NCB 踢法啊嘛，好先快，好多人都有嘅，好多人都有。係啊，前線線入係一啲會死人嗰啲好，我哋強隊出擊。好多人都有啊。家應該有咯，而家。會剪開咗佢啊嘛，夠後啊，好，遠場。應景差，因為有前線問題啊。嚟啊！頭先我出咗熱身體啦，好耐。黑衫，黑衫。唔係有咩太大問題？啊，turn 數啊！咩啊？你攞？係咯，9個啊嘛，已經你中意打你打啦，我唞下先。我下一節先。其實好攰。佢唔夠人，我先至落嘅咋，其實。我好攰。出啦！你出咯，你難得冇得玩嘅過去嗰一邊。我踢多節嘅就都要幾好位啊！幾好位啊！好，啱啱好9個，計馬骨。你嚟調動啦，我唔即係調啊點樣打法？因為喂，自己企好位喎，真係哇，好難踢喎呢次都。冇中場啊！睇等先，俾金枝休息下先，唔係俾阿 NCB 休息下先。阿輝同阿佳好波咯，係咪啊？係咯，佢哋打防中咯，守咯，唯有阿仙奴中意跑就我哋喺前面跑咯。俾佢跑咯，咁啊，即係點解？因為後邊嗰度其實阿輝同阿佳好波，阿牛再打上一格，同阿希，係咪對 NCB 啊？對 NCB 啊？一係就打多個後防。我覺得冇用，先好踢係咪呢個？邊個？唔係白色嗰個，唔係呢個。雙防中係 OK 嘅。邊個打中堅啊？喂！嗱 OK，呢樣咩？真係同你。幫啲位先。好啦。唔知啊，我係咁嘅，有陣時自己知嘅。個身體點咁好咧就整到啦，而家少少，條腰少少，條腰少少又唔會拉多啲筋，因為呢位咧，因為呢嚿位痛啊！呢度係咯，呢啲咪試下咁樣咯。好啦，好硬。有陣時應該如果呢個應該咁嚟嘅。因為你後面呢條筋咧，基本嚟自己好難咧。佢哋通常如果你係呢嚿啊，你係呢嚿啊嘛。係啊，總之呢個位咯，係咯，呢入邊咯。你試下咁啊，伸直，佢揼呢度嘅，拉直，跟住咧，嗰啲叫咩？即係將個下夾個下巴落去。大家唔好得拉直，跟住收下巴。喂，做咩喂？咁你就應該感覺到後邊嗰度咧。拉咯，係咯。係啦，你收夾下巴你都。伸直跟住夾個下巴，咁你就感覺到後邊嗰嚿。阿波25分啊！計緊啦。你嗰球，你入嗰球，哇！真係窄角度。係啊，好波啊！出波嘢，吹門出呢隻啊！你俾我嗰球都靚啦，即係揼好靚，係嘛？但係即係嗰個位其實我知道你嗰球啦。如果你揼埋佢咧，唔一定收到嘅，所以就唯有係即係改變個方向，希望咩？不過但係唔好再啦。走位啊喂！正宗係啦，唉靚啊！唉，走甩晒嘅。係啦，即係冇呢個係輕鬆